啊。咁啊，第7層嘅道理咧就唔係人都明嘅。咁啊，第1層嘅功夫咧就差唔多係人都會明嘅，因為成碟飯就放喺你面前，你唔使諗啦，嚼咗佢啦，係嘛？啊，唔使諗嘅係嘛？咁啊，咪食咗佢咯，係啊。你會唔會諗下第7層？原來背後原來有老婆有上帝啊嚇！你未必會知嘅喎嚇。咁但係飯係人都識食㗎啦，係咪？啊，所以咧我個工作咧就係盡量將大家未必明白嘅第7層嘅嘢盡量變得顯然易見，就喺第1層。咁就第1層嘅嘢就唔需要信與唔信咁你見到碟飯呢度左攞嚟食，咁即係唔使信唔信都會攞飯食㗎嘛，係嘛？咁所以咧我盡量將嗰啲聖經嘅道理由第7層慢慢變到第1層之後咧你見到冇壞嘅，你咪跟住做咯。如果對身體有益處 ，why not？ 係咪咁喺呢度你未必即係我哋所謂信嘅，咁你係要高啲層次嘅即係我哋講緊你信係信得更加高層次即係表面嘅嘢即係做下易筋做下太極做下運動，身體好咁冇壞咪照做咯，又唔會傷身嘅，係咪亦都冇屬靈嘅意義咁咁呢啲咧就一般人就算唔信主嘅都得到益處係啦。咁當然如果你能夠明白更加高層次嘅咧，咁就即係你又明又通嘅話，咁你就可以教人啊嘛咁所以咧呢啲係又係我哋做人嘅追求係嘛即係知識上你仲要追求更加去高層次嘅知識，因為一理通百理明咁所以咧點解我哋要追求更高嘅層次？簡單有偷懶啊嘛，明白咗幾樣咁簡單嘅嘢就過活係咪更加簡單咧？OK， 咁希望聖經都係即係對大家有啲咁嘅助益。咁咧其實就同而家我講翻創世記，仍然都喺第1章係嘛？係啦，都仲未離開第1章因為佢十分深奧或者佢個隱含嘅意義好深喺我哋日常生活其實都見到創世記講緊嗰啲説話，只不過大家冇留意嘅啫。如果你留意嘅話咧，哇，佢就用途多多咯噃，係啦。咁咧其實好似咧就我叫做香口膠聖經香口膠就咩咧？間唔中攞出嚟咧，嚼下佢，嗒下佢，係啦。咁樣咧即係原來越嚼佢咧就越有味道嘅喎。好啦，咁咧就咁第1章裏邊即係其實上次嗰個咧就係差唔多係第1章嘅核心信息啦，就講到就係上帝用佢嘅形象做人呢一個咧基本上係成本聖經裏邊嗰啲道或者嗰啲信息全部同呢句説話係息息相關嘅。信唔信主或者主耶穌諸如此類嘅嘢，同呢樣嘢係直接有關係，係啦。咁喂，一句咁嘅嘢，點解咁大文章又話咩死而復活又要上十字架即係主耶穌講咁多嘢，係啦，又話人有罪諸如此類，全部都係喺呢個説話上面嘅喎。核心個核心係啦，咁就係人咧係用神嘅形象做出嚟嘅。哇！呢一句説話咧係真係驚天動地，因為咧兩樣風馬牛不相及嘅嘢，你竟然話佢哋係有關係，係啦。咁人有神嘅形象，神係乜嘢哇，虛無縹緲嘅喎，係嘛即係同埋我哋明白上帝係一個靈嚟噶嘛而且我哋所講嘅上帝，咦，好似千里萬丈遠喎，係嘛同好似冇關係，又係大而無即係好大能嘅一個即係創造叫做咩造物主啊嘛，係咪原來我哋呢啲豆丁係佢嘅形象做出嚟，你簡直係匪夷所思。我哋係地球人嚟噶嘛，係咪咁同嗰樣嘢有咩關係咧？點樣拉得上關係？所以呢句説話，如果你深層嘅話，基本上係匪夷所思即係等於佢話呢個同呢個係 equal 嘅點會係有關係咧？咁樣咁當然啦咁呢度唔詳細講即係呢一句咧要拆散佢就係成本聖經嚟嘅咯喎。你明嗰個真理咧，佢就成本聖經講嘅嘢就係講呢句説話係啦人係神嘅形象做出嚟，係咪？人係用神嘅形象即係人
係有神嘅形象咁講，係要跟翻本聖經照讀嚇，唔好自己作。OK， 好啦，嗱，咁啊第一章嘅即係講呢個核心嘅真理啦。咁而上一次我提過，原來呢度咧仲有一樣嘢咧，又係不斷重複又重複，成本聖經都重複緊講埋同一樣嘢，就係第7日發生嘅事啦。咁所以咧我睇都係唔好略過啦嚇，個都係即係花啲時間同大家分享嚇，希望大家聽完之後有得着嚇。好，第一層有得着啊！你悟性好嘅就2、3層你可能有得着。OK， 好啦，咁其實講翻第7日咧，上次已經講咗啦，係咪？咁啊，今次咧就讀翻少少啊，等提一提大家。第一章嘅31節到2章嘅第3節。OK， 好短嘅啫啊！上次讀過，不過咧因為想重提一啲地方啊，咁啊，所以讀一讀。佢就話咧，上帝咧就看着一切所做咧都甚好，係啦，即係佢做完人之後咧就講呢句説話。咁啊，又晚上又早晨就係第6日。咁啊第2章嘅第1節咯啊，佢話天地萬物都做齊啦。咁啊到第7日，咁啊上帝造物嘅工咧就已經完畢啊，就在第7日咧就歇了他一切嘅工啊，安息了。咁啊上帝就賜福給第7日。咁啊定為聖日，因為咧在這日啊，上帝歇了他一切創造嘅工，就安息了。嗱，咁啊上次都係讀到呢度嘅啫。咁我點解我帶翻呢個出嚟咧？好啦，咁啊同大家溫一溫啦嚇。咁啊第一章嗰陣時候咧就係哇真係創天造地啦，係咪啊？靈光一閃，哇不如咁咧，即係整個天地出嚟咧咁樣啊嗱，即係話。喺佢未開始之前係冇天地嘅嚇，咁我上次提過啦嚇，即係上帝嘅空間係永恆嘅空間，我哋嘅空間啊宇宙全部都係有時間裏邊嘅空間，其實呢個係一個局限嘅空間嚟嘅，喺佢出邊係冇唔需要有時間，因為時間係佢做出嚟嘅啊，喺我呢個世界先有時間嘅啫，係啦，咁所以咧，當上帝佢睇我哋嗰陣時，佢所謂説話説嗰陣時候，其實佢一講就講晒俾創天造地嗰一刻到啊末日嗰一刻，同埋所有人全世界所有人，佢同一時間講句説話嘅啊，所以咧就唔好以為淨係喺嗰個時間幾千年前講咗一句説話，邊唔會有咁簡單啊？上帝穿越時空噶嘛，係咪啊？嗰個説話厲害啊！咁啊靈光一閃就創天造地啦嚇，咁啊再仲有就又整下咧，就第5日咧整咗個魚缸出嚟嚇。魚缸未做完嘅，其實原來佢要做人咁所以咧，其實佢要做咗呢個時間空間，仲有即係一個生存到嘅空間咧，就將啲人咧就做埋出嚟啦。好啦，咁佢做咗啲人係咪當佢好似個動物園咁啊？我講咗就唔係嘅，因為原來佢係用自己形象做自己做咗啲人喺度。原來咧即係我哋呢個見得到嘅地方時間我叫第一層啦，因為係 observable universe 即係你望得到碰得到嘅我嗰個叫做第一層係啦。咁原來佢將人用佢嘅形象做出嚟放喺第一層，即係話其實佢係用緊我哋做代言人，就喺地上做主係啦。咁suppose 應該咧就係當我哋人喺地上活嗰陣時候咧，其實係睇住上帝嘅旨意喺地上，用上帝嘅名義去管理呢個大地嘅。所以其實實質上咧，上帝係冇離開過呢個宇宙空間嘅，因為有我哋喺度。係啦，嗱呢個好深層啦，所以咧上帝唔係做咗個空間，做咗個動物園咁就睇下啲人點樣打來打去先咁搞錯，原來打來打去嗰個係佢自己因為啲人聽話啫因為我哋係佢嘅代言人我哋係有佢個形象啊嘛，係咪只不過啲人唔生性咁唔關佢事嘅喎嗱，咁呢啲就慢慢再繼續講咁起碼提一提大家第6日係咪咁第7日佢就話安息啦，休息咯。哇，咁奇怪嘅即係上帝都幾得意原來佢都會要休息嘅喎。OK， 好啦，
嗱，好啦，咁呢啲咧就一般大家自己攞嘅聖經睇下，你去教會都係啲人都係講埋同一樣嘢㗎啦，咁喺裏邊咧有咩對大家有啲咩幫助咧尤其是大家有翻工又仲係做緊啲 high tech 嘅嘢添咁就有咩用咧咁啊，梗係咁啊，希望大家唔會令大家失望呢度咧我帶出3點第一件事咧留心一句説話，就係第1章嘅31節，佢話咧看着一切所做都甚好。甚好咧就如果用英文睇咧叫 very good 係啦。咁上帝講呢個好字咧，其實佢講咗好幾日噶咯，1、2、3、4、5、6佢都係講過，但係佢喺呢一度講 very good 嘅喎，即係話咧第1日好嘅，佢話光係好啊嘛。第2日、第3日佢就見到啲魚又好乜又好 ，OK 好，但係做咗人之後咧，佢就話甚好 very good 係啦咁樣。佢 very good 之後，佢就安息啦。呢個緊要啊！呢個有咩啟示咧？對大家尤其是如果仲喺翻緊工好多人做翻工未退休呢個就 very good 啦。原來咧，我哋人生咧係要有目標嘅，而且個目標通常都係偉大理想嚟嘅。無論即係同唔同意都好。原本個初衷咧，佢哋諗住做啲好嘢出嚟，冇人咧諗住做啲壞嘢出嚟嘅。即係話佢諗起，唔係呢個夠晒壞，好我就做呢個。你估係嗰個 Joker 咩即係嗰個Batman 裏邊個 Joker 專做壞嘢啊嘛但係其實好多人咧即係就算 Joker 都好啦，喺佢嘅理想，佢認為壞嘅事對佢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呢啲就另講啦，另作別論。但係我哋嘅即係人生有目標，我哋個目標都係好噶嘛，冇人有個壞嘅目標嘅。OK， 好啦，原來咧我哋要 achieve 到我哋個目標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休息啦。呢個係即係呢個第1點，即係話咧唔係躺平，躺平係唔會得安息嘅。能夠安息嘅咧，你一定要有個人生目標，做到啦，咁你就安樂就安息啦，就好似放下心頭大石咁樣。即係咧咁當然，即係如果你用人生短當100年啦咁我就唔會有咁長命嘅啦，我諗7、80歲嘅啫咁就當我一個人生即係100年咁樣咁你有人生目標有一個目標係咪咁達成咗之後，講翻句 very good 係啦，就好似上帝咁 very good 甚好，咁佢就安息咯噃，係啦。咁如果即係講得衰啲係啦，即係話咧去到嗰度瞌埋眼嗰時都講唔出呢句説話，咁真係真係唔得安息嘅，真係死不瞑目係嘛？咁所以咧，我哋人生記住即係唔係就咁即係勞勞役役咁就過咗100年咁瞌埋對眼咁就過咗一生，咁就唔係 very good 嘅咯。係上帝做完人之後咧就話 very good 佢將佢嘅託付交託咗俾人喺地上。好我幫你去即係神即係冇離開過人嘅佢就對住啲人講我幫你幫我 take care 呢啲即係畜生即係魚缸諸如此類我幫你做我代言人去管理呢個大地咁樣，咁就 very good 啦咁樣。好啦，咁當然啦，咁即係而家間接上我都係做緊類似嘅事咁就要將屋企嘅事或者交代，咁到時我瞌埋對眼，咁我都可以瞑目嘛係嘛咁我又同我個仔講 very good 咁樣先至有安息啊嘛。咁所以咧即係重提嗰一點就係，當上帝話 very good 嗰陣時候咧，佢唔係一時之氣話當時就 very good 嘅。佢做人嗰陣時候，佢一早就知道呢班友咧係反叛嘅，唔聽話。但係上帝仍然話 very good，因為點解咧？
當然啊，即係話有陣時啲細路唔生性係咪啊？咁係氣頂啲嘅啊，即係。但係上帝一睇咧睇長遠嘅喎，你記住啊，上帝係喺一個永恆空間睇我哋噶嘛啊。雖然你今日唔好，但係你聽日可以人好嘅咧。咁所以咧喺上帝當佢去睇我哋嗰時，係有時人會犯錯啊，即係啊做埋啲無謂嘢啊咁啊傷害其他人咁樣。但係到最後佢可能翻嚟變翻好嘅噃。咁所以咧。上帝係用長遠嘅眼光睇我哋嘅人生㗎噃，所以咧千祈唔好我係一個衰人衰人都冇問題係啦，有上帝有得救到最後轉翻過嚟，上帝話 very good。咁所以咧唔係話即係咁簡單啊，即係時時啲人講到話蓋棺定論，真係呢句説話都係。真係講得唔錯嘅，因為你喺人生裏邊，究竟你臨走之前做咗啲咩咧？係咪 very good 咧？咁呢個係一個深思嘅地方。另外一樣嘢亦都係你唔去到嗰度咧，你係唔會安息嘅，即係你唔會放下心頭大石。咁所以咧，如果你諗住要即係放鬆唞一啖氣嘅話咧，記住你要有個好嘅目標 ，very good， 咁你就可以 resting。如果你前面冇 very good，你係難啲嘅咁所以咧，人生係要有追求、有目標先得嘅喎。好啦，咁第一呢個安息，等大家明白之前原來有個 very good 嘅 ，OK 咁同有呢啲叫即係軟件嘅工程裏邊咧，都有類似嘅pattern 嘅喎似咩咧就叫 Scrum 中文唔知咁，但係咧通常咧。佢哋都係一啲短期嘅目標短期一個好 achievable 嘅好嘅目標然後大家一齊向到嗰度衝到之後咧celebrate咁然後咧又再嚟過係啦就係即係有同一個意思嘅咁所以咧大家學下跟下上帝定一個好嘅目標然後就大家可以 enjoy 個 moment of success。OK， 好啦，咁你呢個第一 number one。咁第二樣嘢呢個聖日又奇怪喎佢話留心一個字係啦，佢話賜福俾第7日。如果你留心創世記咧，賜福呢個字只係第一章就出現咗2次，咁呢個賜福俾第7日就喺第2章嘅頭啦咁即係話咧，其實喺第1章出現過2次，咁個2次嘅賜福同呢個賜福有啲咩唔一樣咧咁頭嗰2次嘅賜福咧，就賜福俾啲魚同雀仔佢話賜福俾佢，之後就話滋生繁多係啦，哇！你做咗啲魚，做咗啲雀仔你慢慢multiply 咁樣係嘛，充滿呢個大地咁樣。咁啲係第一次用嘅賜福，第二次用嘅賜福咧，就係做咗人咯噃，係啦，就係賜福俾佢生養眾多叫佢遍滿大地咁樣，就係第二次賜福。2次賜福都係繁多、生長旺盛，係啦。即係如果你話做生意嘅話，越上帝賜福，你就生意越做越大，就咁解哇！一路變大即係有生氣係咪有生氣係啦。咁第7日咧，佢係賜福俾第7日喎。咦？唔係動物，唔係人嚟嘅噃。係一個時間日子嚟嘅喎，OK 奇怪咁之前嘅賜福就繁多第7日哇躺平喎完全休息唔做嘢，咁都係賜福係嘛？呢度咧就真係好有味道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種design concept叫做 less is more 係啦 ，less is more 即係話咧。你以為即係話間屋要放好多嘢咁先至係放得越多嘢嘛，係咪？反而咧有種design 嘅概念其實屋企越少嘢咧，反而嗰個內容越多係啦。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即係 Apple 個 logo 都係啦，係咪？以前係幾個顏色噶嘛，幾複雜下噶嘛。而家 Apple 個嘢哇簡單到簡單係咪？幾條線啫，哇！佢將成個Apple呢種佢嘅
而家基本上人一睇到就知道講緊係 Apple 噶啦，係啦 ，elegant 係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啊，唔係做足6日係啦，不如做埋第7日咧。咁啊，到埋第7日咪做多啲咯，係咪？唔係㗎，第7日要休息啊。咦？點解咁得意嘅咧？唔係做埋佢咪做多啲咩？原來係咁樣啊！係乜嘢咧？咁啊嗱，我哋就勞碌6日啊，咁啊創天造地啊嘛。上帝嗰7日咧未必係我哋平時嗰啲日子嚟噶，不過暫時當住先。咁你又當住哇，即係開山劈石，又要做埋個魚缸，又要做養埋啲畜生啊，即係諸如此類啊，同埋將自己用自己形象做咗啲人放埋落去。OK， 好，咁就哇，即係煩到不得了啦，係嘛？咁啦，咁就會唔會做錯嘢嘅咧？咁當然上帝唔會做錯嘢啦，但係我哋會喎，人在地上會做錯嘢。咁如果你不斷咁樣做而冇時間反省嘅話咧，你就越做越錯你就起唔到大樓啦。如果譬如話你有啲錯誤，咁你要糾正佢先得㗎。好似頭先講話，即係我哋嘅即係用軟件工程係嘛點解要用 Sprint？ 點解唔一鑊過做由頭做到尾啊？因為你冇機會冇時間去矯正錯誤啊。其實嗰啲 Sprint 咧都係左衝右衝但係到最後你起碼都向前走咗幾步你唔好以為做好多嘢，其實好多咧都係反效果嘅咁但係就係做完一次睇一睇有邊啲做得好，有邊啲做得唔好。呢個時候就係第7日做嘅事啦，就係靜落嚟乜都唔好做，反而你先走得遠。如果你做足7日，我睇你都唔會捱得好多年好快就病即刻入醫院啦，大修啊！咁所以咧，第7日佢賜福咧，就反而叫大家休息，係啦，思想下呢6日有邊啲地方做得唔好，係啦，檢討錯過籌劃更好嘅未來係嘛？好啦，咁呢個咧，原來第7日賜福，雖然好似乜都唔做，反而先至係長遠嘅方法咁呢個就係賜福啦。OK 千祈唔好做足7日咁第3個 point 同大家分享下嘅咧，就係要記住當我哋即係上帝就做足6日，就第7日休息。雖然佢嗰啲日子同我哋未必一樣，但係我哋有佢嘅形象啊嘛。我哋做人或者佢做我哋有個特徵都唔好做足7日，係啦，做咗6日，第7日休息。係啦，雖然呢個喺個表面嘅層面就係大家個禮拜6都休息，唔係禮拜日都休息㗎啦。其實呢個習俗係唔係自然嘅喎唔係話人生出嚟咧就做6日就第7日休息。其實以前啲人唔係咁嘅喎，做足7日做到你死為止嘅喎即係做到你攰咁咪休息咯，休息完咪繼續做咯，係咪？冇呢條規矩㗎，呢條規矩係聖經而嚟㗎。我冇記錯咧，嗰時我即係幾廿年前啦，去到英國嗰陣時候，啲人同我講禮拜日冇鋪頭開門嘅喎，咁樣係犯法嘅，個法例唔俾開門嘅唔准做嘢咁都得。嗰時我喺香港唔係嘅喎，哇禮拜六禮拜日最旺㗎嘛，反而英國係禮拜日係唔開㗎唔知後來慢慢 relax 啲咧，啲鋪頭先禮拜日開而家更加冇啦即係冇咗呢樣嘢。即係其實當時我去到，原來佢哋會咁樣嘅喎。咁當然啦，因為當時英國嘅即係國教都係好即係biblical 嘅即係好聖經化嘅第7日唔做嘢。好啦，咁就即係人有神嘅形象神又係咁樣做嘢，我哋又係咁樣做嘢，因為我哋同上帝嘅特徵係好相似嘅咁我哋6日勞苦完之後咧，第7日咧就要休息㗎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上帝一個7日嘅永恆規律啦。雖然佢講就好似做咗頭7日咁樣，但係實質上我哋係不斷重複又重複翻同一個規律㗎噃。咁呢個規律咧就係做咗6日就第7日就休息咁其實從時間嚟講又係咁講或者你係當係你係做餅嘅你做咗7個餅，
你攞一個餅去幫其他人咯。嗱，你嗰6個餅咧，你就愛嚟賺錢；第7個餅咧，你就獻俾上帝啊。咁你就去分俾窮人啊。有啲冇咁幸運啊，買唔起嘅，但係你留翻7個，留翻1個啊。嗱，7個留翻1個啦。咁啊，如果大家咧留意啊，去教會就話十個奉1個啊嘛，係咪啊？咁其實係7個奉1個就近乎上帝嘅諗法。係啦，做咗7個，第7個幫下人 ，OK 啊？咁所以咧上帝有咁嘅特徵，我哋亦有咁嘅特徵。所以咧，通常啊，咁啊第7日休息係咩咧？咁就梗係去教堂啊，聽下道係啦。點解咧？啊，第一俾個時間自己休息啊嘛，係嘛？咁啊聽下道咧，喚醒人心，可能。嗰6日發生嘅事啊，聽完篇道，咦係喎，知道自己做得唔夠好喎啊！下個禮拜再做好啲，係嘛？咁就人生嘅有進步啊嘛！如果你禮拜日走去瞓晒覺，亦都冇自己去自我栽培啊，或者係調整嘅話，咁啊有啲可惜啦。咁所以咧，點解禮拜日咧啊？即係我哋信徒都會去教會聽道嘅原因就係咁解啦啊！等心靈得安靜啊，係啦。等佢思想下頭嗰6日得罪咗邊個，係咪應該要同佢講聲對唔住咧？咁樣係嘛啊？咁所以咧禮拜日去下教會聽下道啊，清醒下都係好事嚟嘅。仲有就嗰6日大部分做嘅事都係為自己嘅，第7日做翻啲嘢為下他人咧，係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叫聖日啊，或者係即係禮拜日啦嚇，都係有呢種意味嘅。OK。好啦，咁啊嗱，呢3樣嘢希望即係等大家有啲概念啊，原來聖日原來係有啲咁樣嘅意味嘅喎啊，提醒我用得着啫係嘛？第一層次嘅啊，聽起係啊有道理。第7日休息，好啦，咁啊再深一層次講多1-2樣嘢，等算係當係一個香口膠記住佢啊，睇下呢個禮拜嚼下佢，睇下有冇啲味道。嗱，咁呢個規律啊，即係做創天造地之後第7日安息呢種規律，其實喺我哋人生有另外一個規律咧，都好相似嘅。咁希望同大家分享下啊，就係成家立室。你留心下，即係哇！上帝當初創造天地嗰時，混沌一片，黑暗亂糟糟。變一變啦，變到一個齊齊整整嘅啊！佢話做男做女，即係做咗個家庭啦，兩夫婦。咁所以咧，到生兒育女啊嘛，係嘛？咁啊，到上帝將喺地上啊成咗個家之後咧 ，very good， 之後佢就安息啦。咁就同我哋人咧啊，即係如果你話從冇到有。喺我哋成家立室呢個過程咧，你就會明白，咦，都好相似喎，即係未有呢個家之前，一條友嘅啫嘛，自己一個戇居居啊，撞來撞去，哇，真係人生乏味係嘛，亂糟糟啊，你都唔知邊個係你老婆，係咪揾老婆係嘛啊？即係創天造地啊，到話要結婚係嘛，兩個開始啊。千絲萬縷，你都唔知點樣開始係嘛？係嘛？都唔好講話要生仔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喺上帝創天造地，創造一個空間時間，係咪同你創造你自己嘅家一樣咧？係啦。咁其實咧，呢7日咧就係上帝嘅家啊。咁上帝嘅家亦都係我哋自己嘅家，不斷重複係啦。咁就記住喎啊！創造呢個家之後咧，記住有一件事一定要做係啦。呢個叫 very good 啊！要做嘅咩咧？梗係生兒育女啊，係嘛？係啦，創造一個家，將自己啊交託啊！嗱，上帝就將佢嘅事交託咗俾即係佢做出嚟嘅亞當夏娃。咁我哋做出嚟嘅子女就係我哋要將佢交託俾我哋下一個度嘅子女，繼續啊！佢話咩啊？賜福喎，所以咧我哋做父母嘅要賜福俾我哋嘅細路啊！點樣賜福咧？
啊，佢話即係生養眾多，生多啲仔女啊。OK，咁所以咧，係咪我哋好似上帝係一個同一個特徵係嘛？咁啊用翻同一句啊鼓勵下大家。佢話做咗之後，佢話甚好。嗱，雖然啲仔女唔一定聽話上帝做咗亞當夏娃，你都知道佢我再講落去你就知道佢哋叛逆嘅啦冇問題 ，very good 因為佢一睇咧係睇長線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睇唔到咁長，上帝都幫我哋睇得更長，所以咧唔需要擔心之後有神嘅祝福到你一家哇唔需要擔心就算子孫好似唔係好爭氣，但係繼續過多幾代，可能有啲孫仔叻仔嚟嘅咧 ，very good 係啦，咁希望咧就大家記住到禮拜日記得我呢個上帝香口膠係啦，嚼一嚼 very good 就可以安息啦。好，咁希望呢個信息俾你有平安啦亦都可以有安息。下次再見，拜拜。